知嘅，咁我就寫咗3牛嘅套餐。Wanna be with you for the rest of my days. I promise I love you forever and ever and ever. 咁埋翻下喎，行下嗰陣時咧，見到呢座嘢，哇，影唔晒啊！嗱，咁就係呢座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有幾個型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就上咗2樓啦。其實今日咧係第2次來咧行嘅，因為咧本身都成日要出路，之後落低就翻屋企嘅啦。不過咧，爸爸咧又想睇下，又睇下呢度咧，就有翻山坡啦，後面呢個叫做翠天地啊。